CY 秋後算賬之希望拉的名單。西環班太上皇揾梁卓偉施壓，要佢喺立法會查西九單嘢度放軟手腳，但係佢條頸硬過條鐵柱啊，搞到 CY 周身蟻，唔復卓有鬼咯！身為堂堂幕後軍師，連堂堂都請許仕仁愛將鄭麗敏開嘅公關公司做競選工程。CY 當選幾日之後，許仕仁就俾老臉拉咗啦，一切巧合定係早有預謀呢？最危當然係自由黨啦，鬼叫天笑，句句頂心杉咁頂貴住 CY 咩？成班高層仲投白票添，連飛哥10年前都講，如果 CY 做特首，佢都要移民，你都咪話唔驚啊！不過周梁好似唔多怕咁喎。如果佢係真係秋後算賬，嗰條隊好長啫，即係都唔係話淨係我哋啊，係嘛？即係仲有好多人係，即係佢可能都要諗住對付。周梁認真有見地啦，一班地產黨之前撐爆堂堂，特別呢兩兄弟上個禮拜俾老臉拉咗，反而撐 CY 嘅大佬就冇事。你話啦，真係有冇咁巧啊？講呢個仇富嘅問題，另一個地產黨梗係佢啦，由頭到尾撐堂堂，嗰份堅持你估咁易嘅咩？可惜力場失靈啊，阻唔到 CY。呢位老闆日日頂到行，句仲腰心腰肺添。我唔會投佢啦，因為我對佢嘅政綱同佢本人咧，我唔係真係我唔明白啊！串成咁，點會唔係傳媒第一清算目標啊？數到第二，點少得蘋果？一切嘢砌 CY 同堂堂。以前喺蘋果做主管嘅不明，幾年前都俾 CY 報復過。信報都走唔甩噶啦，之前西環直接打俾老闆小小超勸一勸，唔好亂寫嘢。唉，見到個 list 都驚啊！睇嚟呢5年香港人真係有排捱啊！